今日同大家講嘅胃病呢，係慢性嘅胃病。對上一次呢已經講咗急性嘅胃病嘅情況啦，而家就講下慢性嘅。慢性胃病呢係包括慢性嘅胃炎同埋消化性嘅潰瘍。消化性潰瘍即係話呢，胃潰瘍同埋十二指腸嘅潰瘍。其中呢，慢性胃炎呢就係慢性嘅胃病最常見㗎啦。咁究竟慢性嘅胃炎係點得嚟嘅呢？原來係有5個成因嘅。第一呢，就係急性胃炎之後呢，個胃黏膜嘅損傷持久不愈，未曾好過，仲係繼續損傷落去。呢個呢，就會由急性之後呢，慢慢變成慢性啦。第二樣嘢呢，就係原來有幽門螺旋菌或者係叫做幽門螺旋桿菌係受咗感染嘅。呢個菌呢，係喺個胃裏邊先至有嘅啫。第三個理由呢，就係因為我哋長期飲啲好濃烈嘅茶啦，嗰啲烈酒啦，咖啡啦，或者係食啲好辛辣嘅好似咖喱啊呢啲咁樣嘅食品啦，同埋嘅食物係比較係難消化、好粗糙嘅，仲有呢，又係食煙啦。呢啲唔好嘅生活習慣呢，就會引成我哋有呢個慢性嘅胃病啦。另外呢，就係時時都食一啲對呢個胃黏膜有損害同埋有刺激性嘅藥物，好似阿士匹靈啦、消炎藥啦、同埋啲抗腫瘤嘅藥，呢啲呢亦會係形成有個慢性嘅胃炎啦。另外呢，就係一啲慢性嘅疾病，好似慢性嘅腎炎啦、尿毒症啦，同埋你有嚴重嘅糖尿病呢，呢啲都會引致有呢個慢性嘅胃病嘅。除此之外呢，仲有一種你查唔出明顯病變嘅胃病嚟嘅。呢啲呢就係非潰瘍性嘅消化不良。呢一種病呢係一種嘅功能性嘅胃病，好多醫生呢都將呢個病診斷為慢性胃炎、胃神經功能症、腸胃道嘅植物神經功能紊亂、胃功能性嘅消化不良、胃抽筋，呢啲呢都係屬於一種呢個病嚟嘅。而根據最新嘅流行病學權威嘅調查呢，佢話呢種病喺人群中嘅發病率竟然高到10%嘅。咁呢啲亦係胃時時見到嘅一種嘅胃病啦。咁呢啲患者佢嘅情況呢，就會間接性或者係持續性呢，會覺得上腹隱隱作痛，或者偶然之間呢，佢會特別痛得好緊要嘅，或者會唔舒服啊，作嘔作悶啊，直情有啲嘔吐啊，有啲酸嘅反上去啊，燒心啊，呢啲全部多數係上消化道嘅症狀嚟嘅。但係呢啲如果你係用臨床檢查，好似胃鏡啊，用嗰啲造影劑啊，咁你發現唔到個胃同埋其他嘅器官有呢啲症狀，可以引起呢啲以上嘅病例嘅噃。亦即係話咧，呢啲病其實同個胃嘅運動嘅功能上嘅障礙呢係有關啦，係胃嘅十二指腸嘅輕度炎症，係同個精神因素有關，並非係一個嘅其他因為器官上而引致嘅病變嚟嘅。呢啲全部都係慢性嘅胃病啦。咁好多朋友唔多唔少個胃唔舒服呢，都係因為呢幾方面嘅情況而引致嘅。而關於胃病嘅其他資料呢，你又要繼續留意啦。